今日喺石硤呢邊做嘢，臨近中午差唔多要開餐啦。迎住我面嘅就係鹹骨粥，但係其實我本人係好憎食鹹骨粥，所以我 pass 啦。嗱，我之前講過咧，遇事不決就食咩咧？螺螄粉。嗱，呢間之前有嚟過嘅，但係嗰陣時佢係做自助牛雜嘅，依家又改咗呢個螺螄粉啊，過去試下。跟住嚟到呢間牛老二啊！嗱，呢間牛老二咧，其實佢係同一個老闆嘅，佢冇換過人嘅。但係咧，因為季節性嘅問題咧，咁佢依家係做咗螺螄粉啦。但係我好中意呢間店，就係因為佢老闆做幾好人嘅，所以咧今日經過我以為我行錯咗啊！哇，點解唔同咗嘅？但係望個老闆又認得我喎，佢話我之前嚟食過嘅，咁佢又睇過我 video， 佢話你係咪之前同我拍過啊？幫我發貨咁，我話係，好似有啲印象喎，但係你之前唔係做牛雜嘅咩？咁佢話啦，轉咗親親螺螄粉啊！嗱，我遇事不決嘅食螺螄粉呢個係我一貫以嚟嘅一個經典，所以大家你睇我，如果你講話真係食咩最多啊？我平時真係食螺螄粉最多。堅正，嗰個螺螄粉真係好香，真係老闆真係識煮嘢。之前牛雜好食，呢啲螺螄粉都好食。跟住食佢呢個鴨腳煲可以講係，嗱，試下個鴨腳先。好腍啊！嗰個鴨腳係入口即溶噶，係啊！試下啲配菜。嗱，螺螄粉咧，因為我自己唔係好食得辣，咁佢呢邊你叫唔叫辣咧？佢都係有微微咁多辣，但係 OK 喎，微微辣就好好食啦。啖湯係唔係好辣咯。就唔係特別濃啊，其實唔係特別濃就好噶啦，因為你唔會食完之後你就會一直飲水。佢呢間店咧免費加粉嘅，即係呢個價錢，我可以保證你食到飽咯，冇乜問題。石硤呢邊可以過嚟試下，唔錯。